大家好，張木頭房地產經紀小林啊，今日介紹俾大家嘅呢套呢，就10畝方華利嘅一個電梯兩房。可以見到我哋呢個呢係小區個綠化配套係非常之完善噶。我哋10畝公園而家入邊泳池喺度整修緊，所以就未開放。平時係開放噶，你放心。而且我哋而家睇嘅呢套呢，就係2022年交樓噶呢個房屋10畝方華利。而家成個小區嘅一個停車場，仲有地下車庫都配備齊全。呢度去火車站大概步行時間係10到15分鐘，我哋如果係打車過嚟咧，2分鐘到步啊！而且周邊嘅一個南城市場係比較方便就手。新小區啊，張木頭帶你睇睇。上到嚟房咧，睇到我哋呢度係交樓標準嚟嘅，開放式廚房同埋我哋乾濕分離嘅一個工位。而家呢個戶型咧，房產證係31個平方，然後我哋1樓嘅實用係去到23個方度。睇到我哋呢個空間，沙發放呢邊或者兩面都 OK 嘅，都可以做背景牆。然後我哋2樓係2間房，成屋個交樓標準預交7牆。個景觀咧係望住我哋個花園景觀，成個小區綠化都還 OK 嘅，因為係2022年嘅一個房啊，成個綠化。呢一邊仲有我哋嗰個頭先嗰個公園咧，都係我哋小區入邊㗎。而且呢個咁嘅交樓標準，直接拎包入住，而家 total 總數係26.8萬，就可以入住呢套咁嘅新樓盤啦，準新樓，一日都未住過㗎。然後睇睇我哋2樓一個環境啊，即係你喺張木頭而家20零萬買個紅本房，呢種咁嘅準新樓 OK 嘅。我哋而家成層嘅一個總高咧係4.5米啊，呢個係主人房位置。都係望住我哋一個來源，採光一流啊！因為今日啱啱落完雨咧，冇太陽，採光都 OK。而且我哋房入邊係冇開嗰個燈光嘅，冇開燈嘅而家。啊，我哋呢邊都冇，呢個房都係有一個通風窗嘅，唔係暗房，係有對流窗。成個空間環境咧，呢邊基本上做雜物間或者係放床都夠位置，訂做榻榻米一個空間。啊，而家成個 total 搞掂。26.8萬，有興趣帶你嚟睇睇現樓啊！